做到失望與心照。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心裏，更願永不折腰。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當時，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，冷雨和風歷盡，人間更光耀，立地頂天看此生裏磊落永不折腰。真係估都估唔到啊！我哋反一早反啦，到最後最黑嗰個就係我哋上面啲鬼頭。如果連樣上都死埋，成個警隊就冇人知道我身份。知龍頭棍喺邊？嗱，龍頭棍咧，你問將軍啦。招姐，你仲以為以前啊？你收皮啦，垃圾！以後嗰場我睇法，啲靚全部跟翻我，收唔收到？收到。今晚10點喺擂台上次見我個船廠度等。只要揾到招積，我就可以跟到佐治噶。冇乜幾個人有嗰個本事同埋資格做我私家雞。只要你依家自動放棄爭呢個位嘅，以前嘅事我分不清，抹晒佢。你臭雞啊！笑啊！哦。叫你入去清嘢啊！你喺度咬入去啊！跟住啦，趙積，伙計嚟咗未啊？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幫網上設計造型，你覺得點啊？點啊？係咪好正啊？靚仔，我打電話俾阿將軍，話今晚嘅事神爺幫唔到佢啦。想點？今晚我會同佐治喺葵涌碼頭見面。你真係決定同我一齊去？冇所謂啦，會撈嚟嘅啫。佢有冇限定你幾人去係嘛？佢根本就唔在乎我哋幾多人去。所以我幾好奇，睇下佢咩料。做咩？就喺度啦。張兆軍，我叫咗佢哋收起支槍，你係咪都應該叫你個朋友一樣咁做？你應承我帶你嘅嘢啦。我帶咗佢嚟啊，但係冇咁易俾你。你想要乜嘢？錢？幾多？我即刻可以俾你啊！我要知道你咁想得到支龍頭棍嘅真正目的。好啊，既然你咁想知道，咁我就講俾你知。我係英國軍政5處 MI5 嘅人。100年前，我哋喺清政府手上得到香港，不過喺接收嘅時候遇上咗極大嘅反抗。當時負責嘅官員就諗到一個方法，就係同當地嘅黑社會進行利益交易，一方面喺公關上改善英國政府嘅形象，而另一方面就靠黑社會同我哋一唱一和，
就做出我哋用好開明嘅態度嚟管治呢笪殖民地。你講嘅黑社會，莫非就係黃興成？冇錯，而喺呢支龍頭軍入邊，就收藏咗當時雙方簽字嘅一份協議。咁你而家可以將佢交俾我咯。冇咁簡單嘅，你哋花咁多人力物力，嘥咁多資源，都一定要攞到支龍頭棍，一定有其他原因嘅。啱啊，係因為當時負責交易嘅人係屬於英國一個好顯赫嘅貴族，佢哋嘅後人唔希望俾人知道呢件事。咁即係同英國政府無關啊！俾你知道咗又點？我將呢一個咁大嘅秘密講俾你哋知，你哋以為我會俾你哋走咩？你得嘢自強，搞得贏我哋咩？你黑龜啊，龜撈！手槍！全部舉上手！做乜拖埋佢落水啊？講明齊上齊落噶嘛！陳鳳祥，你只係香港警察，憑乜嘢同我哋 MI5 鬥？本來就係嘅，只不過頭先聽你講完一大段古仔之後，原來同黑幫有內幕交易。咁就關我事啦！我反黑嚟噶嘛，龜撈！輸得！兩頭吧！ Cover me, use the ball！ 我睇要炸彈！ Come on, shoot me! Shoot me now! 阿爸，大將相。 之前大個情況就係咁樣，我哋跟住陳 Sir、陳鳳祥都晒過嚟。係咁多，好，係，唔該晒。咁就差唔多嚟。好嘅，暫時咁多，唔該晒。辛苦手足啊！阿爸，係點解你會喺度㗎？我楊 Sir 嗰陣時跟我咁，我哋關係好好㗎。佢搞咁大單嘢出嚟，我唔做嘢。即係頭先一路吊住我哋尾嘅就係你啦。唔使咁講，都成班都我教出嚟嘅，要跟蹤你哋啊，食豆咁食啊！多謝，攞你老公啊？係啊。喂，哇！咁大壇嘢點收貨？我報咗俾阿梁 Sir 聽啊。嚇！佢話見到頭之後，識決定點做。啱啦，俾足面老細啦，抵你擦職。冇咁講啦，張 Sir。今次多得阿頭夠硬頸，先破到案啫。佢？你問下佢，佢有冇諗過搞咁大壇嘢出嚟，死咗幾條命啊？因為我當差嗰陣時有規矩噶嘛，可以講數噶嘛，使乜去到咁盡啊？哇！你咁多後生仔識得勇者喺度，乜都去到盡。楊 Sir 如果係跟我今時今日，我一定唔批。你就好意思講，就係因為呢啲咁守舊嘅思想啊，淨係諗住自己乜都唔敢出聲。我養到班鬼頭得寸進尺。喂，我走先啦。張 Sir， 點解兩父子見親面都咁嘅樣嘅？你揾次坐低傾下啦，扯下扯落行一行。佢嬲我啊嘛？你咩啊？嬲我係死佢阿媽咯。
哇，大家玩嘢噶咯喎，唔休息啊？唔使擔心喎，陳 Sir，我哋仲後生頂得住。啊，不過你買老鬼，你串我啊？講笑啫，都唔得事。係陳 Sir，阿頭可以放等緊你喎。哦，我知，打咗佢先。好。走。陳 Sir，做咩周身唔自在啊嘛？唔係，怪怪地啊！呃過呢間房，真正嘅主人係你。我講呢啲嘢，梁 Sir 佢點講？佢話楊 Sir 雖然唔喺度，但以我證供加埋其他證據，佢試下向警察部申請你復職。但係牽涉到政治部嘅嘢，佢打算點處理？佢話俾佢諗下先，所以佔頭軍我可以暫時保管，等佢諗到點做，再作打算。既然係咁，啲龍頭棍我都攞翻走先。好，又唔信我？唔係，我係信唔過政治部。萬一佢喺政物房做手腳，我諗你都阻止唔到。我唔想做咗咁多嘢，行到呢一步先功虧一簣。啱嘅，你都係埋大少少。我會㗎啦，走先啦。好。走啦，唔該，手足。喂，安排成點啊？有啲難度啊。點解啊 ？George，你今次搞得太大件事啦！而家由警務處長親自出面向港督投訴，俾壓力我哋政治部，叫我哋唔可以做你呢件事。咁即係話你唔可以再幫我咯 ？That's right, I'm sorry。好啊。既然係咁，萬一我被佢哋拉咗，一定會盡你之前幫我做嘅嘢，全部供晒出嚟。George，有事慢慢講。Stupid jerks。George。Hello. Kilo Tango 15 Victor 33 Alpha. I want to speak to the director. Just a moment.啊，鬼佬嗰啲係唔同啲，火士嗰啲垃圾。哇！你最光真真咁潤翻下嘛。你摸咗喺度做咩？快啲放咗我！好啊，你答我幾條問題先。你有咩資格問我嘢？即刻放咗我！如果唔係，我一定殺咗你！咁我咪要好驚咯。笑咩啊？我班靚仔條女護士嚟㗎，佢教我咧點樣去放血，
成年男人有5000cc， 如果要用咁嘅方法咧，就要。 唔記得啦，但係咧唔使好耐，好快可以放晒出嚟。點解要咁做？點解啊？喂，真係唔記得喎。因為你哋死鬼咁咯，打我哋死嘛，死到我乜都唔記得，乜咧？又真係幾過癮嘅。 靚仔喎，識得放慢呼吸啊！啲血咪流慢啲咯，係嘛？抽嘢啊！呢度還一下。如果我喺呢個位，一動，你估離後面流得快啲啊？定係 ？Stop it! Stop it！ 你想問我啲咩啊？你想問我啲乜嘢？我諗極都唔係好嘅。你要知條頭棍，你做咩啊？唔急，慢慢行下先，大把時間。不過你就唔知有冇咁多時間。你咪當副眼夢，聽埋最後一首歌咯，好嘛？小君姐，一陣由邊度開始啊？一陣咧，你哋咧就喺嗰邊慢慢行過嚟，咁我哋就會捕捉你哋噶啦。咁今日主要拍你嗰啲日常生活嘅，咁你自然啲咁同啲街坊打下招呼咪得噶啦。我好唔自然咩？笑容多啲咪得咯。咁準備好嚟噶啦喎。哦，好啊。OK。嚟呢度？係。我呢度得唔得 ？OK。得唔得？得啊。得就嚟噶啦喎。Camera ready？Ready。OK，roll機，action。老細，咁就開門啦！今日係啊，安仔 Sir， 咦，今日着得好正喎，仲滿口笑容添。日日都係咁耍噶啦。係啦，如果有黑社會向你收保護費咧，記住報警，我哋警察一定可以幫到你噶。收到。走咗。咁點啊？仲拍唔拍我哋？拍，照拍。你去翻頭位啊？又要由頭嚟過啊？係啊。咁麻煩嘅。好，有人攞一份。OK 未？哦 ，OK。
走得去邊？邊個打成你咁㗎？我諗住拉隊過雷太嗰度，大筆轉場費俾我使啦，使大咗咯。而家人啊收咗鐘啦，筆數都冇得着落啦。你同人借錢啊？借幾多啊？20萬。你咪黐線㗎！叫咗你唔好洗腳唔抹腳㗎啦！你而家大難爭人咁多錢，你點還？得啦，我自己會諗辦法㗎啦。你有辦法？你爆失蹤啊？你咪制。咁咪點啫？我個老細周圍唱我啊，話我叫走晒佢啲女喎。而家香港地冇個場肯用我㗎啦，冇路行先咁啫。乜嘢叫冇路行啊？你除咗做小姐，你其他嘢唔識做嘅咩？我真係俾你激死！筆錢我幫你還啊！你幫我還？咁唔係點啊？鬼叫你我親生妹啊！我唔睇你邊個睇你啊？你而家喺邊度住啊？周圍住下咯。搬翻嚟啊！你唔翻嚟住嘅話，我諗住叫啲伙計過嚟住啊。喂，咁咪成個都差佬咯。咁點啊？開工方便啲嘛？你又唔翻嚟？翻啦，翻啦，翻嚟住啊！喂，家姐，可唔可以再嗌多啲嘢食啊？呢啲都唔夠你食啊！你個老婆啊 ！OK， 唔該，我要杯紅豆冰、豬扒飯、西多士。使唔使嗌咁多啊？你真係慢慢食啊，唔好近親啊！招積哥，入嚟。招積哥，攞啲咩翻嚟啊？冇啊，照你意思頭先攞條鎖匙，跟住去銀行保險櫃又攞咗4嚿嘢啦。幫我嚟睇下。哇！招積哥你發達啦，真係發達啦今次！哇！我亮相啊！嚟啦！招積哥，呢個咁嘅嘅嘢係咩嚟嘅咧？哦，你過年有冇玩過炮仗啊？呢嚿係炮仗？點玩啊？點玩？問佢咯。死咗啦！死咗？死咗點問啊？使唔使送你兩個來問下佢啫？講下笑啫。我哋問，係啊，招積哥，我哋問嘅。請入嚟啊！多女，你揾得我哋咁交俾咩事？知唔知你尋晚險過剃頭啊？呢個炸彈嘅主要成分係尿素硝酸鹽氫，一般用作汽車炸彈嘅恐怖活動。份量雖然唔算好多，但係如果距離好近嘅話，就中意炸死晒你哋。哇！好咗我射頭啫。我諗你叫佢嚟，應該唔會提醒我哋琴晚幾危險啩？啱啊！嗱，你睇下，因為帶住呢個炸彈嘅人死咗，所以我哋先至可以將佢除出嚟。但係如果你要喺個活人身上面除呢件背心，就一定要剪掉兩條電線嘅其中一條。如果剪錯，就會引爆個炸彈。斷估都唔會咁易撞到啦，係咪？或者話萬一啫。咁如果真係咁唔好彩，咁我哋應該點做咧？我已經 call EOD 啦，等我哋研究下。有結果嘅話，第一時間通知你哋。哇！應該唔會咁好彩再遇到啩？咪係，即係大家利是。 Thank you。
Rest in peace。真係好感人。你係邊位？我係邊個啊？我係邊個？我唔係你當年一手攞我入場，成單嘢都係你指揮噶嘛？張 Sir， 你唔係唔認得我啊嘛？係我變化得太大啊？定係你老懵咗啊？我呢度唔歡迎你咩？你同我走。如果唔係條死鬼佬咧，我諗我仲唔會咁鳳凰咯。不過好彩，我知道所有源頭原來係你啊！我要揾嗰個係你啊！想點？我想點啊？我係你啊，唔好諗啦！我都未玩完，你急乜嘢啫？我都未玩完，你同我招呼阿張 Sir 去飲茶，等先，冇嗨翻佢。收到。好。行啊！行啊！啊！喂，喂，阿頭，張 Sir 手把咗事喎。招職啱啱打咗俾我啦。招職做嘅？佢捉咗阿爸，叫我而家過去揾佢。喺邊啊？油廠，我趕緊去。好，定啲嚟，我馬上到。阿仔，阿頭出事。好，冇帶槍。好掛住我咩？記住啊，我張 Sir，勇上場。快啲走！你走唔好喐啊！一喐爆得仲快。小姐，我即刻拆咗佢。得啊！我要嘅嘢咧？你拆咗佢，我俾你。就咁就放唔咗佢，咁我點走啊？咁你想點啊？咁樣，你俾我走，我教你拆咗個炸彈。我憑咩信你？你試下走去問下鳳凰哥咯，我係咪一個中意講大話嘅人啊？唔好俾佢。係。阿頭，一陣間打俾你。
聽電話。Danny， 喂，冇嘢。買咗啦。我哋陳 Sir， 仲喺度。仲有3分鐘。我 call 埋 EOD。EOD。Yes sir。call EOD 準備。大鑊。Dr. 雷，我係陳部長。咩事，陳 Sir？車俾烏鴉嘴噏中。炸彈？你哋真係又遇到啊？你研究到點查未啊？紅色，只要剪斷條紅色線就可以截斷個電源。好，唔該。喂，你哋點講？張熟炸彈同佐治一樣，佢研究到剪紅色線。喂，你係咪好有信用咧？快啲講。你老豆身上面個炸彈，如果要剪，就剪藍色線。佢講咩？佢話剪藍色。阿頭，陳 Sir， 咩環境啊 ？EOD 幾時到 ？call 咗，佢哋話盡快到。大班，攞筆我借俾我。阿頭，你咪自己喐手啊？呢度荒山野嶺，我哋冇時間啊！我自己嚟。你落去先。陳 Sir， 咁你咧？落去先。快啲！阿頭啊，你飲啲煮咩食啊？紅色。Danny， 其實我知道你做得好好啦，已經。OK。封場啊？係，張 Sir。如果陣間咧，咁你冬瓜豆腐，我睇住佢。嚟。停咗！封場。係，張 Sir。揸架車過嚟，揸架車過嚟啦，去啦 ，Go！Yes sir。Danny， 其實咧，我想知道做人咧
遲早都會做錯一次嘅，唔需要介懷。OK？ 有件事我想同你講咗好耐。當年咧，阿爸因為太過投入工作，所以一路都係忽略咗照顧你阿媽嘅身體。所以就係咁，所以我心裏難過咗好多年。你可唔可以原諒阿爸？Danny, I love you, boy. OK， 我將個車揸喺嗰頭，千祈唔好俾人過嚟 ，OK？Danny， proud of you。Danny， 爸，記唔記得你細個嗰陣時，阿爸成日聽唱嗰隻歌？男兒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少，男兒一生要幾次落得失望與心照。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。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陳 Sir， 你哋追翻嚟啦！阿頭咧，冇跟你哋翻嚟啊？阿頭佢想留嗰陣。
陳 Sir， 我知我唔識講嘢，我哋呢班老鬼好多都受過張 Sir 嘅恩惠，知道佢出咗事，個環頭嘅伙計都好唔忿氣。佢叫我同你講，有咩要幫手，即管開聲。大口水，係取消所有嘅家技，我唔理用咩方法，最短時間同我刮出去啫。Yes sir。其實警察都係人嚟啫，都有七情六慾㗎。所以每次當我啲仔出去做臥底嘅時候，我心入邊好擔心佢哋會行歪咗翻唔到轉頭，因為我太清楚啦，外面嘅世界引誘太大。你諗下，嗰個仔唔使起身翻工，唔使受氣，紮咗色燈紅酒綠，有得嗨有得威，哇！除非好夠定力，如果唔係好難翻轉頭。所以當我知道少君要做咁危險嘅工作嘅時候，作為佢老豆，我真係想同佢講：喂，當年你老豆已經係為咗工作抌低你哋兩母子啦，唔好行翻我條路啦，放棄啦。不過作為警察嚟講咧，有咁嘅仔我係好驕傲。點解？連我都唔敢做嘅嘢，佢都竟然做咗。喺呢個角度嚟講，其實少君已經超越咗我。上磨練共多少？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？我有無邊毅力，捱盡困難考驗，立誓披荊斬棘，心裏更願永不折腰。